大家好，今次喺中山就住喺一間充滿懷舊復古風嘅酒店柏悅酒店。酒店嘅佈置同埋環境都充滿住懷舊嘅風格，尤其是走廊嘅擺設同埋設計都可以體驗到佢哋嘅復古風。佢哋嘅房間數字門牌都係用中文數字標示。又同大家睇睇房裏邊嘅設備同埋環境啊！入門口有個開放式嘅衣櫃，唔想着佢哋嘅膠拖鞋可以要求即棄拖鞋。房間嘅面積唔算大，冇落地玻璃窗。房裏邊有個用語音指令嘅小道，可以控制窗簾同埋電器嘅開關。我嘅普通話都講得唔係好純正，但係佢都識得應我喎。茶櫃上有免費嘅茶包同埋水，下面打開係個雪櫃，裏面有2支水都係免費提供嘅。洗手盆呢就係開放式嘅設計，而呢個獨立嘅淋浴間比較細，冇擺衫嘅位置比較唔方便。而另一個係獨立嘅洗手間，裏邊有個智能馬桶同埋一個洗衣機，但係冇乾衣嘅功能。嚟到中山，當然要試下去唔同嘅酒樓飲茶啦。今日就試下嚟呢間地道人推介嘅高佬海鮮酒樓。平時食得多叉燒包，今日就試下呢個脆皮麻薯包，味道都唔錯㗎。呢個味菜蒸豬腸好入味，腍度亦啱啱好，就係略嫌佢豬腸嘅數量少咗啲。而鳳爪輕輕一咬已經離骨，係我中意嘅腍度，而且味道都唔錯。呢個鮮蝦紅米腸，腸粉皮薄，裏面就好酥脆，仲有好多蝦肉添。個鹹水角都做得好脆身，但係餡料方面，大家會唔會同我一樣都覺得係少咗啲呢？我就最滿意呢個小欖粉果仔啦，個個都醬卜卜，皮薄餡靚，而且味道都好好㗎。你哋又認唔認得呢隻河馬仔呢？喺萬象匯商場地下有間盒馬先生，係2024年9月先開業嘅。一入去就見到水果區，有現切嘅水果，最後我都買咗芒果、菠蘿同埋三色茄。佢嘅水果質素都好好，所以之後都有返嚟再回購佢嘅水果。海鮮區都有好多海鮮嘅款式，而且可以自己揀，鍾意邊隻就撈起邊隻。另外一邊係熟食區，而佢嘅熟食區款式都唔少，而且價錢都好吸引。佢哋個區裏邊都有枱同埋凳，買完之後可以即刻坐低食。唔同嘅區，我哋又略略行下睇下。盒馬先生隔離都有間好特賣。今次入到嚟，我主要係想睇零食。
見到佢啲價錢都唔貴，真係樣樣都想買啲返去試下。係唔係有好多款式呢？當中揾唔揾到啱你心水嘅零食？有啲甚至唔使1蚊都有一包。最後我都買咗好多返酒店食，下次嚟到中山想買零食嘅時候，我都會過嚟呢度買。見到有啲樽裝飲品香港都有，但係香港嘅價錢就貴好多啦。佢個護膚品區比較細，唔係好多選擇。我就最鍾意飲湯，尤其是係養生湯。呢間心得我已經係第2次嚟啦。主打係飲天麻魚頭湯。天麻魚頭湯可以驅風散寒、補腦暖胃同埋舒緩頭痛嘅。佢嘅菜式就寫晒喺呢個黑板嘅上邊。入到嚟嘅都會必點呢個天麻魚頭湯煲，煲裏邊嘅魚頭份量都好多，而其他嘅配料就要自己另外點啦。上次嚟就點咗一份鮮淮山同埋木瓜，但係發現係食唔晒嘅，所以今次就淨係點咗一份木瓜。上次亦都有點到黃鱔飯，亦都係食唔晒，所以今次就主攻飲湯。佢用托盤捧過嚟嘅一碟碟辣椒或者花生或者其他配菜係要收錢㗎，如果你唔要就唔好叫佢放低啦。心得魚頭煲係位於中山嘅南區。經過見到一間地產鋪，我哋又睇下南區嘅樓價。今朝食柏悅酒店嘅早餐，我哋又一齊睇下酒店嘅早餐食物啦。早餐食物嘅款式唔算多，係基本嘅早餐款式。仲有一個煎蛋同埋即煮湯粉區嘅。今次嚟中山真係去咗好多唔同嘅酒樓飲茶。今日又試下過嚟呢間位於沙溪嘅雀鳥軒漁村酒樓飲茶。我哋又睇下張點心紙啊！佢嘅點心款式都好多，而且價錢唔貴。食咗咁多間，我最鍾意就係呢間嘅鹹水角啦。佢個皮脆得嚟，好軟糯，又有啲煙韌，好有口感。呢度有我最鍾意食嘅白貝，當然要點嚟試下啦。真係冇令我失望喎，味道鮮甜得嚟，又冇沙。呢個百合餃裏邊都有好多蝦肉，而且皮嘅厚薄啱啱好。
呢個鳳爪嘅 XO 醬味就唔係好濃啦，可能再多啲 XO 醬個味道會更加出。佢嘅乳鴿都好唔錯，外皮炸得好脆，裏邊仲有肉汁。呢度嘅印度飛餅唔係揾本地人整，係揾返印度人整嘅。呢間雀鳥軒嘅食物質素同埋價錢性價比都好高，所以我都有再嚟第二次。佢個海鮮區都好大，有好多唔同種類嘅海鮮俾你揀。原來喺後邊仲有個後院，後院有好多獨立嘅包廂，環境都好唔錯。內地嘅瑞幸咖啡最平11.9就有一杯，今日就喺美團嗰度買咗一杯試下。可能我點嘅係最平嗰款11.9，睇返呢個價錢就唔好期望係好香濃嘅咖啡啦。今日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，喜歡我嘅影片就訂閱、點讚、留言，將我嘅影片分享俾朋友啊！俾啲鼓勵我繼續為大家拍片同埋剪片，多謝大家收睇。